好啦，咁我哋想皮膚靚靚、皮膚健康啦，維持神經功能啊，唔使成日都好似記唔到嘢啊，抗氧化啊，修復 DNA 啊，咁又有啲咩補充品啱我哋咧？嗰樣嘢咧就叫做 B3 煙酸 niacin。niacin 咧佢有啲咩主要功效咧？能量代謝啦，其實所有嘅 B 咧都同能量代謝有關係嘅，即係將食物咧轉化成能量，不過途徑唔一樣啫嚇。但係 B3咧係唯一一種 B 係有調節膽固醇嘅功用嘅，佢主要咧係提升高密度脂蛋白膽固醇 HDL， 而 HDL 咧又可以幫助我哋降低 LDL。B3 就係咁噶啦，幫我哋降低低密度脂蛋白膽固醇 LDL 嘅。咁樣我哋有啲咩食物裏邊含有 B3 咧？雞胸肉啦，熟嘅敦拿魚啦，花生啊、糙米啊、牛油果、火雞肉、動物嘅肝臟、蘑菇、豆啊、香蕉啊，呢度都有嘅。有一種氨基酸咧，叫做色氨酸，係可以喺呢個體內咧轉化為呢個 B3 煙酸嘅。飲酒咧就調翻轉就抑制嘅喎。缺乏 B3咧，我哋會有皮膚炎啊、屙肚啊、痴呆都會有嘅。如果你食單一嘅 B3咧，會有啲副作用。你會有短暫嘅皮膚紅啊，即係你面紅啊、頸紅啊，幾個字或者成個鐘頭嘅。無害，但係咧就會可能覺得唔舒服。所以食 B 集夠晒㗎啦。